Hello，大家好，我係 Mia，今日咧嚟到筍崗站啊，咁想帶大家嚟睇一個地鐵上蓋、商場上蓋嘅公寓租盤單位啦。咁今期呢個租盤單位咧，佢係精裝修帶齊家私家電，可以拎包入住嘅。最主要咧，佢嘅物業公司咧係華潤置地，咁佢係國內嘅龍頭之一啦。個物業質素係比較高嘅，有24小時嘅安保服務啦，同埋管家服務嘅。咁大家住喺呢度咧就比較便利啦，同埋比較安全嘅。咁講翻呢個交通嘅情況先啦。咁Mia而家嘅位置咧係喺7號線筍崗站嘅 A 出口啦。咁呢度翻三大關口都係比較方便嘅。喺呢度咧坐翻7號線去到田貝站，再轉翻5號線去到老街站，再轉翻1號線就可以翻到羅湖口岸啦。地鐵時長係24分鐘嘅。咁如果大家話係去蓮塘口岸嘅話咧，同樣7號線就坐到去泰安站，再轉翻5號線去到黃貝嶺站，再轉翻2號線就可以翻到蓮塘口岸啦。地鐵時長係28分鐘啦。咁如果大家話係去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咧，喺呢度咧就坐到去福民，就轉翻4號線，咁個地鐵時長係30分鐘嘅。咁如果大家話係坐高鐵翻西九龍嘅話咧，喺呢度咧坐到去華新啦，就轉翻3號線就可以翻到高鐵站啦。咁嗰邊咧就可以話翻到香港嘅西九龍嘅。咁如果大家話係想坐巴士翻到香港嘅話咧，喺呢度咧坐3個站可以去到翠竹啦，咁就去翻益田街嘅廣場啦。咁嗰邊有永東巴士嘅站點，可以翻到香港嘅各大站點嘅。咁個交通嚟講咧，都算係比較便利嘅。咁呢度嘅商業配套唔使講啦，咁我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喺 A 出口咧一出嚟咧，呢度就係萬象食家嘅 B2層啦。咁呢度行過去咧就係盒馬先生。咁我哋平時咧就可以話一落樓就可以嚟到呢度買翻啲新鮮嘅肉脆水果翻到屋企嘅啦。咁如果大家話平時唔想煮飯啊，想出街食啲嘢啊，或者係同朋友聚餐嘅話，一落樓就可以話享受到咁樣嘅飲食配套啦，就唔使話要打車啊，或者係坐地鐵去到其他地方嘅。咁如果大家話想去翻其他商圈嘅話，其實我哋屋苑側邊咧都有個 Hola 廣場啦，仲有寶能嘅環球匯嘅。咁呢度嘅商圈配套已經係非常之齊全嘅啦。咁如果遠少少3個站都可以去翻益田街嘅廣場嘅。咁嗰邊嘅餐飲咧都係好豐富嘅。咁我哋就講翻佢嘅生態配套啦。咁屋苑咧其實我哋喺呢個位置咧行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鴻湖公園啦。如果打車嘅話，15分鐘可以去到深圳嘅中心公園啦，去到筆架山嘅。所以話居住喺呢度咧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翻個租盤單位嘅質素啦。我哋依家上到18樓，咁帶大家睇翻呢邊梯戶比嘅情況。咁可以見到咧，左右兩邊都係有各2部 lift 嘅。咁佢係一個4梯22伙嘅設計。咁我哋依家過去睇單位，咁今期睇呢個單位咧係大單間嘅設計啦，40平方西向嘅。咁入到嚟係見到配嘅係智能門鎖啦，指紋密碼嘟卡都 OK。咁打開睇下後邊有冇空間，咁就見到有塊全身鏡嘅，咁都可以話執翻正再出門口啦。隔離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廚房咧上下櫃都做齊嘅，儲物空間足夠啦。咁洗衣機係有嘅，星盤都有。咁呢度係電磁爐啦，上邊仲有個抽油煙機嘅。咁抽油煙機嘅狀況都 OK， 好乾淨。咁我哋入去睇下廁所嘅情況。咁廁所咧係有門嘅，咁我哋上廁所嘅時候咧就可以話閂翻啦。咁入嚟睇下個企缸位嘅空間先。咁佢係有做到乾濕分離嘅，係2段式嘅一個設計啦。個企缸位一個人沖涼完全冇問題。咁見到佢有配到花灑，咁對到嚟鏡櫃同埋洗手池都係配齊嘅。咁呢邊咧仲有個馬桶位啦，上邊係有個儲水式嘅熱水器嘅，但係咧佢做咗一個收埋嘅設計啦。咁我哋入嚟睇下內籠嘅情況啦。咁我哋見到咧呢度有部3扇門嘅雪櫃，打開睇下，裏邊係好乾淨、好新淨、冇異味嘅。咁而家係通電嘅狀態。咁我哋行過嚟俾大家睇下佢成埲牆嘅一個收納空間啦。咁我係做咗好多收納櫃嘅。咁呢邊係收納櫃啦。咁隔離咧就係一個到頂嘅衣櫃。咁一陣都打開俾大家睇下。我哋睇埋個廳嘅情況先。
咁個廳咧就擺咗張2人嘅 sofa 啦，茶几都係有嘅。咁隔離呢個位咧就可以話作為書台啊，或者係餐台都 OK 嘅。咁佢仲做埋成立牆嘅洞板啦。咁我哋平時話嗰啲遮啊，或者係啲其他雜物啊，需要掛喺呢度嘅都 OK。咁或者係種翻啲綠植喺呢啲位都好靚嘅。咁望翻佢成個空間嚟講咧，其實佢都有做埋背景牆咧，所以成個空間嚟講望落係比較高檔啊，比較舒服嘅。咁望翻呢個位置咧，就擺咗張1.8米乘2米嘅大床啦。咁對過嚟，我哋就打開睇下衣櫃裏邊嘅空間啦。咁衣櫃咧，佢係有智能燈光嘅喎，我哋打開佢都會自動打開嘅。咁個闊度咧大概係60cm，都比較闊落嘅。出去睇下個露台嘅景觀啦。露台嘅景觀咧，主要就望翻福田嘅城市景觀為主啦，呢個位。咁佢個空間嚟講咧，個闊度係70cm啦，都算 OK 嘅。咁上邊咧係有做到晾衣嘅空間啦。咁我哋就講翻今次呢個租盤嘅一個租金情況啦，係5300蚊一個月嘅。咁我哋依家落去樓下同大家做翻個簡單總結。我哋依家落到公園樓下啦，咁帶大家逛下呢邊嘅商場，同埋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嘅。咁我而家嘅位置咧係喺室內嘅綜合體啦，咁佢係有6層嘅商業嘅，吃喝玩樂啊、理髮、健身房啊、超市啊都係一應俱全嘅。咁住喺呢度咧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咁如果大家話係想去翻戲院嘅話咧，其實行幾百米咧就可以去翻環球匯啦。咁嗰邊係有戲院嘅。咁我見到咧，佢呢個商場佢係好識得搞氛圍嘅。而家係咧臨近聖誕節咧，佢就係搞咗一個聖誕嘅主題啦。咁其實出邊咧會更加靚，但係而家落雨又出唔到去嘅。咁我就稍微俾大家望一望先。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見到咧，佢有聖誕樹啦，同埋有做到一啲打卡位嘅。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咧，都可以話過嚟呢邊行翻啦。咁呢度咧有 coffee shop 啦，呢邊咧仲有餐飲嘅，個業態非常之豐富。咁如果大家話係住喺呢度咧，個生活配套係好完善嘅。咁就講翻今期呢個租盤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離三大關口咧打車咧20分鐘就可以翻到過去嘅啦。咁就好適合大家話係喺香港翻工，想喺深圳揾翻一個住所嘅話，但係同時又想話住得舒服啲、住得安心啲、住得個環境會更加靚啲嘅話咧，都可以話考慮翻呢個位置嘅。因為咧係華潤置地去管理嘅物業啦，所以話住喺呢度咧係比較乾淨嘅，同埋周圍嘅環境啊、配套啊都係好完善嘅。咁今期嘅租盤內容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係對本期嘅租盤內容感興趣嘅話，歡迎大家掃碼添加 Mia 嘅聯絡方式啦。屏幕上方有2個二維碼，歡迎大家掃碼添加 Mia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如果大家覺得本期嘅租盤內容分享得唔錯嘅話，唔該幫手點 like 支持下，同時 follow 埋我哋嘅頻道，我哋會持續更新深圳嘅樓市情況俾到大家。下期再見。